hotel 嗰度出嚟。哇 breakfast menu 啊，5歐羅。哇，中文字喎，又中文廣告喎，有幾間啊？喺正啲街口嚟到有鋪頭，唔係成條街都係。哇！啲路真係有啲爛。哇！啲石板又翹晒起嚟啊，又崩啊咁樣，舊城啊！我有一個中文齋。哦，呢個就係火車站。哇！呢啲應該係呢啲係黏啊，應該都係共用共享噶啦。啊有點蝦人喎，呢度真係會跣親㗎喎。要落去樓下嘅，搭車就係樓下啦。哦，呢度都有大嘅熒幕噃。嗱，現代化就喺呢度啦。而家就係9.5個字，呢個鐘唔係太明顯啊。Uniqlo 都有喎喺呢度喎。而家就喺火車站入邊啦，人頭湧湧啦，梗係好，冇話唔好啊！而家咪影緊咯。哇！呢個好靚喎，有嗰啲魚啊！哇！呢啲披薩就同我哋見到嗰啲比較有啲分別啦。哇！正 Nike。一個火車站都咁多銷售點。嘉苗私人其中一個展區咯。哇！未爛之前就幾靚嘅，而家爛晒有排修復啊！真係。哇！好多好大件嘅石頭啊！呢個大程啊！知道。呢個叫做 Santa Maria 係做咩㗎？呢啲閘樓啊，呢個地標啊。哦，唔係嗰個噴泉。呢個叫 Santa Maria。哦，係啊，有名寫咗喺嗰度啦。呢度有名喺度。池咧就喺嗰度啦。咁我哋就行嚟睇下，頭先我話好靚嘅呢兩個半月形嘅 building 啦。哇！睇下個司令，呢度又有 coffee time。哇！雪糕店啊！咖啡。睇下呢度啲地下，羅馬。到和國賓館。好嘢，好嘢。哇！都幾舊喎。哇！開窗喎。哦，唔係開窗係shutter啫。哇！好嘢，犀利。見到一座啦，好舊式嘅建築物。咦，19個幾又唔係貴喎。哦 ，Euro 嚇。有林子喎，有金仔喎。哇，好大隻林子喎。5蚊 Euro 一隻，提子就係長提子。哇！呢啲酒咩大小？呢間
意大利國家銀行係咪啊？係啊！ Bank Italy。哇！睇下嗰個 security 喺入邊嚟咯，現代化嘅裝潢裝喺入邊，外貌都有少少加玻璃窗都已經係嘅。哇！睇個門釘幾舊，幾座大廈有整有唔整，唔整就係咁噶啦。哇！呢個黃色呢座幾靚喎，都係酒店嚟嘅，就係嗰度啦，唔知咩地方。哇！而家吹埋你啲風好涼爽啊，正。Gallery 喎，博物館喎，應該係。哇！呢度周圍都係古蹟。29.999喎，好似校服啊，真嘅係。係啊，轉咗彎就嚟到呢一座啦，咩廣場？喂。健全隔離嘅呢條購物飲食街。哦，呢度有一間啊。Oh, big.呢度都有檸檬喎。揾到個地鐵站啦，而家就要落低去搭地鐵。唔知呢度，我而家去到中間嘅喎，仲有一半。買咗2日嘅飛，12.5歐羅。而家係system 真係有待改善，焗㗎入到嚟。嚟到呢間餐廳坐低，貪有得坐啊嘛，係咪？好多選擇喎。係啊，但係喺我後邊喎。如果佢吹到我即係頭擰擰喎會。放嘢先啦，係啊。呢個我見到呢個魚喎，成條嘅魚喎，有蝦喎。如果唔係等得耐咧，嗌條魚試下都好喎。有seafood喎，啊哇！呢個又簡單又好味，有菜喎。呢啲唔知咩菜嚟嘅
churro spinach with garlic and oil。哇！蒜蓉菠菜都有喎。係啊，要個菜，唔該喎好冇？咪嗌咯，冇所謂。好，嗌個菜。呢個蒜蓉菠菜啊！呢度笑死你呢度啊！Spinach with garlic and oil 啊！係啊，笑到你暈。嗰啲一個個都多喎，嗌個菜，嗌個 pizza。雞喎成隻。最緊要食得晒㗎，唔好攞走啊嚇。啊！呢樽水3蚊。邊一個站？雪糕係棉花杯，唔係啊！雪糕係咁樣嘅喎。上高話見到棉花杯嘅雪糕喎。Have a look first, thank you。哇！有 sandwich 啦，cake 啦，哇！嗰啲三文治咁大份嘅，個麵包好似好大塊麵包喎。雜果啲果有啲唔係麻麻地嘅。冇啊，邊有棉花杯啊？講嘢咩？哇！呢啲都正喎，pizza 咁大隻，哦，good good。Thank you。哇，nice。好味。唔係棉花杯，真係啊，3個半一個，好大個啫，不過嚇。呢個菠菜都大碟個噃，睇下都有手咁大喎，5蚊啫喎，OK 喎，話 pizza 咁大，再加埋呢個意粉，都真係叉撩開咗啲菠菜，已經聞到個蒜蓉好香啊！菠菜好正啊，正過中國人炒嘅菠菜，佢應該落咗糖落去炒，但係好味咯，又軟啦。pizza 個 sauce 咧都好正。太陽眼鏡要出爐啦！喺呢度要行呢個嘅，大概係25分鐘就可以去到梵蒂岡啦，咁啦。